家都睇下呢張相啦。咁啊 ，my video 啊，冬天地有聲氣節目啊。咁啊，下邊有個叫卡斯所留言，馬健臣唔係馬健言，自編自導自演俾人林朋友博同情呃錢，係咁係咁講。嗱，首先，不過我哋都未揾到係邊個啊，咁快佢揾到。咁啊，最新消息管理處就話咧，其實喺八點幾咧，睇翻閉路電視揾到疑兇啦，就應該係攞住啲麥當勞袋，咁啊應該啲擺麥當勞杯度，即係嗰啲紅漆，咁啊等到你啲人走曬之後咧，十點幾就臨呢個紅友。咁啊，唔知佢哋有冇將資料俾呢、這個即係香港警方啊？咁啊，呢啲就唔知啦嚇。咁好啦。咁啊，呢位嘅五毛常客，首先人哋叫馬健言，唔係馬健臣，你自己都唔識打。第二，即係好似我哋啤梨頻道唔係啲咩大台，但最少我哋都肯定喺香港網台界咧都有一個職位嘅。你話我哋需唔需要嚇博同情，要自編自導自演，你都戇撚鳩嘅。咁仲有呢、這個人，即係又俾人點錯上，佢叫姚冠東，佢唔係叫做馬健言，你去坐台啊？呢位阿卡斯坐，嗰人叫姚冠東啊，佢唔係啤梨啊。又是真的搞撚錯，咁啊！而且大家對我哋支持唔係因為林咩紅友呢樣嗰樣，係第一係支持你哋頻道節目風格，你哋嘅説話覺得你感言。第二，譬如支持你林康靜啊，會成日出去做直播，咁啊成日做呢個最震分析。大家俾我哋嘅超級能力，其實你見我出邊啦，真係好少，即係做直播好少話要大家咩貨金啊呢樣嗰好少，係覺得大家想俾就俾，即係唔使講。平時我唔俾你都諗住，主要係收入啊，就係點咧？就係、是、要即係、就是、靠住我哋商業營運賣啊 ，D One 我最贊成就呢樣嘢。不是靠貨金為主，因為我啲人就誒，我貨咗金俾你，做咗啲會員，你就一定要跟我哋立場，唔係咁嘅。要講我哋中意聽説話，唔係咁嘅，係講我哋自己認為嘅判斷判決，主觀願望同客觀判斷係可以分開嘅。所以我依家想做個實驗，睇下依家大家會唔會俾超級留言？呢啲超級留言唔係因為咩林朋友，唔係好似卡斯所咁樣講，係認同譬如你林康正做最正分析啊，譬如資料係好充足，包括係講呢個咁嘅美國新聞啦，有好多主流媒體，甚至係好多片喺其他台都未必可以去睇到嘅，主流媒體唔講嘅。即係譬如你睇我做嘅國際新聞之前，可能有啲拜登 fans 啦，就話你林康正，你講翻啲香港嘢啦，嗱講嗰啲嘢你就叻啦，講國際嘢、美國嘢你就唔好講啦。即係，但係我就話我係根據資料去講，你揾資料都唔易啊，啊！即係哪怕係兩蚊啊、一蚊啊，等啊大家嚟睇下，多謝好多超級嘅留言啊！呢啲超級留言係對林康正嘅認同，最正分析又好，喺出去做直播佢都好，睇資料啊呢樣啊嗰樣啊咁乜都好，就要話俾呢啲咁嘅卡斯坐呢啲嘅五毛聽。其實有冇咩朋友完全唔關事，都唔使靠呢樣嘢。我哋得到大家支持或者認同，係咁耐我哋講嘅説話同埋做嘅事。喺出去做直播佢都好，睇資料啊呢樣啊嗰樣啊咁乜都好，就要話俾呢啲咁嘅卡斯坐呢啲嘅五毛聽。其實有冇咩朋友完全唔關事，都唔使靠呢樣嘢。我哋得到大家支持或者認同，係咁耐我哋講嘅説話同埋做嘅事。真係，咁啊，甚至你喺最頂分析度即刻留言。即係唔似啤梨，你晚報等嘅時肥力到得切咧，都將當中嘅兩三成咧嗰啲咧就擺出嚟個巴度蘇名啦。喺最正分析完全啦，即係唔會有個巴添。但大家都照樣留言的話咧，就係證明就真係認同，或者即係對少就啊，你都算係咁啦，即係都會做下嗰啲嘢，佢資料啊，佢喺美國佢大選嘅資料啊分析啊，佢等等。咁啊，感謝佢大家先啦嗱，然後俾大家睇呢、這個我收到一張祝賀卡，最近多謝啊，最覺得係好有意思、好有意義嘅花開富貴咁啊，後邊有佢嘅簽名。咁啊，甚至信紙一定叮當叮當呢度黃店。咁啊，呢度啊就誒寄去啤梨頻道，寄俾 Slam 即係我啦。咁啊，呢個係叮當叮當信紙。咁啊，花開富貴，大家留意啦，好留意。咁啊，入邊啦，再睇真啲，係一位口足畫家，用口去畫嘅畫。咁啊 ，Park Jong Kwan Mouth Painter 呢幅畫係一位手足畫家。畫嘅畫，咩叫手足畫家咧？就嗰啲人病咗以外，咁啊就冇咗雙手，甚至或者冇咗雙腳，或者四肢都冇曬，咁啊可能只能夠去做啲工藝品啊，咁啊只能夠去用口啊，或者有啲人即係仲有腳嘅，就用腳嚟呢、這個即係畫畫啊，咁啊呢個係一位手足畫家，佢用口即係擔住啲筆喺度畫，即係以前睇過嗰啲片段啊，嗰啲介紹。咁啊呢一個祝賀卡可以話咁多年來，我覺得其中一張最有意思，我最開心收到嘅佢祝賀卡。我記得以前咧喺做嗰個節目叫做。鄭阿爸啦，咁同阿爸妹即係呢個哼哼佢有聲嘅，有時會出現嘅女拍檔啦。因為嗰時做咗十二集，就每集就揾唔同嘅弱勢團體，譬如一啲精神病啦，一啲失聰人士啦，咁有啲係失聰人士啦，有啲視障人士啦，啊，即係露宿者啊、佢組織啊等等，咁啊關心嗰啲少數民族嘅，做啲咩事咧？咁啊，首先講下即係美國嗰個司法嘅形勢。咁啊，我就想講啦，再有推翻選舉官司敗訴，特朗普移炒司法部長，支持者華盛頓郵輪爆衝突。咁啊，佢就話啦，繼呢個美國最高法院裁定啦，不接納德州嘅訴訟之後啊，咁啊，威斯康辛州嘅聯邦法院亦都多謝超級留言啦，多謝阿嘉豪啊，咁啊，亦都係駁回。